大家好，又係我 Candy 啊！今日同大家整呢個玫瑰蘋果酥，咁材料就喺晒呢度啦。咁呢度咧有1個蘋果，咁我已經切咗片㗎啦。咁切薄片，切得佢越薄越好。咁呢個蘋果咧就係越皮個越紅就越好㗎啦。1個蘋果，糖20克，呢度1個茶匙5克嗰個肉桂粉。呢個一陣間我將會擺落去醃嗰個蘋果嘅咧，就係半個茶匙嘅檸檬，仲有呢個就係急凍現成嗰個酥皮。材料就係你咁多，咁我逐樣做俾大家睇下。咁好啦，個蘋果咧就切開一半啦，去咗個心啦，跟住咧就要切片。個片咧係要切到越薄越好嘅，係啦。咁啊要慢慢切啦，要慢慢切到佢好薄嘅。即係咁樣咯。咁蘋果咧嗰個皮咧就係越紅越好。切完薄片之後咧，跟住咧要醃佢20分鐘。切咗薄片啦，切完薄片之後咧，我就將呢個糖啦，要糖漬佢啦，要醃一醃佢啦。咁樣就將啲材料咧就倒晒落去。咁咧就喺度咧就落半個檸檬，落檸檬咧就係預防佢呢個俗語叫生鏽啦。咁而家咧咁就撈勻佢，撈勻佢咧我哋叫糖醃啦，醃佢嘅大概20分鐘。咁咧跟住咧就抹乾佢，咁就可以包個玫瑰花㗎啦。做法好簡單。如果唔中意肉桂粉咧，可以唔落嘅。咁就係咁樣用糖同埋呢個檸檬咁樣醃一醃佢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啲蘋果咧，我哋就糖醃咗佢20分鐘啦。你見佢有啲水嘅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咧攞出嚟啦，跟住就喺種廚房紙啦印翻乾佢。如果你濕咧，陣間擺落去酥皮嗰度咧，咁就包落去咧，就個酥皮就好易爛嘅，所以咧就咁要印乾佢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急凍個酥皮啦。咁我一塊就將佢分為6啦，一分開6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將呢一塊咧未做嗰啲咧，就擺翻落個冰櫃嗰度先。咁好啦，將一塊酥皮咧鋪平佢啦。咁跟住將個蘋果咧逐塊咁樣，呢度咧係露翻1/3出嚟嘅，係啦，一塊一塊鋪上去，搭住咁樣鋪翻上去，咁樣鋪。呢度咧，呢度留咗啲白啦，咁跟住咧我就擺啲果醬落去啦。加咗果醬去咧，佢個味道咧就會豐富啲，唔使太多㗎，大概一個呢個茶匙就夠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要首先咧將呢一個折翻埋嚟，覆翻上去，慢慢覆翻上去。佢而家已經開始變軟嘅，所以咧我嗰個酥皮咧未用咧一定要雪翻住佢。咁好啦，而家就係捲啦。咁咧就撳住隻手啦，撳住嗰個蘋果啦，用隻手啦，咁樣慢慢喺底下度咁樣捲上去，慢慢捲翻上去。咁咧就整一個蘋果花形啦。咁我用隻手啦，掹開少少啦，可以好睇啲咯，就咁咯。攞個雪櫃冰櫃嗰度攞個酥皮出嚟啦，跟住逐塊嘅蘋果咁樣鋪，露翻1/3嗰個出嚟，慢慢鋪。
好啦，你見到我鋪好咗之後咧，咁個尾嗰度咧留翻少少，唔好鋪到去邊。咁呢個咧就係土嘅果醬嚟嘅，咁佢咧會比較夾嗰個味道啲，係啦。咁啊落喺一個茶匙啦，咁喺個邊嗰度底嗰度啦，咁就係豐富嗰個味道啫，唔使太多嘅。跟住咧就將呢個嘅底咧就覆翻上去，係啦，翻上去咯。咁跟住就咁樣攞嚟接個玫瑰花形啦，攞住個底咁樣嚟轉。咁就成一個嘅玫瑰花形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已經包好晒啦，咁我就拎去焗啦，就係180度20分鐘至22分鐘，因為每人焗爐都唔一樣啦。咁焗到10分鐘咧，我哋就會冚錫紙嘅，因為我唔想個蘋果呢度太燶啊。如果係你完全咁樣焗帶會去20分鐘咧，佢個蘋果個皮嗰度咧會好燶嘅，所以咧大概10分鐘到啦，我就會冚錫紙。咁我而家拎去焗啦。好啦，我就已經焗好啦，就係焗咗去20分鐘。咁我10分鐘焗到10分鐘嗰陣時咧，我係面頭係冚咗錫紙嘅，所以咧見到啲蘋果嗰個皮咧係冇燶嘅。如果你全程唔冚錫紙咧，佢會燶嘅。咁佢就咁樣啦。點為之熟咧？我哋咧會攞咗個睇出嚟睇咧，係會咁樣嘅。咁佢就係熟㗎啦。咁如果我哋食嗰陣時咧，面頭揼少啲糖粉落去咧，係非常之好食。咁肉桂粉同埋蘋果咧係非常之夾嘅，除非你唔中意肉桂粉啦，如果唔係咧，都係提議大家落啲肉桂粉嘅。做法簡單，大家試下。